點解有啲人會咁驚倉鼠嘅呢？一齊嚟睇下對鼠類恐懼背後嘅秘密啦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今集嘅主題可能會有啲小眾，不過因為我哋發現身邊有好多朋友都驚倉鼠，我哋好想幫倉鼠做個大平反，所以就決定做呢條片啦。開始之前，不如大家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，你係中意倉鼠定係超驚倉鼠先啦？點解大家對倉鼠嘅感覺會咁兩極化嘅呢？有咩因素會影響一個人令佢驚倉鼠呢？今集就等我哋同大家揭秘啦！去片。倉鼠細細隻圓揼揼，睇住佢哋用手仔拎嘢食，同埋喺度瘋狂跑輪。對於我哋呢啲見到倉鼠就心心眼嘅人，真係會覺得佢哋好 Q 噶。但係相反，有啲人驚起上嚟又會驚倉鼠驚到震，而原因通常都係因為覺得倉鼠似老鼠，所以先咁驚。因為好不幸，老鼠通常都會俾人認為係害蟲，佢哋會喺垃圾堆周圍走，身體容易帶有唔同嘅疾病，而且佢哋會偷嘢食同埋咬爛晒周圍嘅嘢。呢種對於老鼠嘅負面印象，可能就影響咗某啲人覺得倉鼠同老鼠好似，於是一聽到個鼠字就驚啦。你係袋鼠，唔好屈佢係老鼠喎。咁倉鼠同老鼠係咪真係咁似到大家連倉鼠都驚埋一份呢？第一樣令大家見到倉鼠會諗起老鼠嘅原因就一定係外形啦。好多人會覺得倉鼠同老鼠都嘴尖尖、眼細細又有鬍鬚，所以下意識就覺得佢哋係一樣樣啦。其實大部分品種嘅倉鼠塊面都係圓過老鼠嘅，而且佢哋嘅殼囊經常都裝咗食物喺入面，所以就更加顯得佢哋塊面再圓啲啦。另外，老鼠有條好長又冇毛毛嘅尾巴，好多人會覺得呢種尾巴好核突，好似條蛇咁。但係倉鼠條尾巴好短，好多時根本見唔到條尾添㗎。所以如果驚鼠類係因為佢條尾巴，咁就要留意返倉鼠條尾係唔同㗎。第二樣令大家見到倉鼠會諗起老鼠嘅原因就係行為啦。喺行為方面，倉鼠同老鼠的確係似嘅，兩種動物都係夜晚出沒，行動靈活又敏捷，啜一聲就走咗去唔見咗㗎啦。佢哋成日鼠嚟鼠去，唔知鼠咗去邊。對一啲唔習慣接觸呢類小動物嘅人嚟講，可能會覺得失控，甚至覺得恐怖㗎。呢個情況就好似有啲人驚曱甴同四腳蛇咁，除咗因為唔中意佢哋個樣之外，亦都好驚佢哋行得好快，好似啜一聲就可以出現喺身邊咁。所以有啲人因為呢個原因驚倉鼠，其實都可以理解嘅。不過家養嘅倉鼠只係會留喺屋企同埋個籠入面，佢哋唔會好似街上面嘅老鼠咁周圍走，所以倉鼠行得快極，都多數只係喺有限嘅範圍走動，個感覺點都冇街邊嘅老鼠咁失控嘅。而且家養嘅倉鼠就算周圍捐都好乾淨，唔會好似街上面嘅老鼠咁有咁多菌。加上鼠類本身就中意自己成日清潔身體，所以家養嘅倉鼠甚至花枝鼠，只要係喺屋企養嘅，其實都好乾淨㗎。除咗鼠類嘅外形同行為，我哋嘅個人經驗同本身嘅文化都會令我哋對鼠類產生恐懼㗎。所以首先要問下大家，你屋企有冇出現過老鼠，或者你有冇俾老鼠咬過呢？如果是但一條問題個答案係 yes 嘅話，咁我相信你都好大機會係驚老鼠㗎啦。屋企出現嘅老鼠會咬爛晒屋企啲嘢，又會偷你啲嘢食。如果俾老鼠咬過就更加唔使講，肯定會驚老鼠驚到一個點啊！不過要留意返，倉鼠雖然都係鼠，但係佢哋而家已經多數係家養嘅寵物。但當然啦，家養嘅倉鼠如果逃獄，一樣會咬爛屋企嘅嘢，亦都有機會咬主人。不過倉鼠係可以馴服嘅，而且佢哋多數時間都係喺個籠入面。如果唔係成日放佢哋出嚟周圍走嘅話，其實好難會破壞到屋企嘅嘢。所以家養嘅倉鼠喺破壞同咬人呢兩方面嘅威脅，其實真係好細㗎咋。講完經驗嘅影響，就講下文化嘅影響啦。喺西方國家，因為好多人都會養倉鼠、沙鼠或者花枝鼠做寵物，學校教育亦都好鼓勵小朋友出去接觸下大自然同動物，愛護動物嘅宣傳周圍都係，所以西方國家嘅人普遍係比亞洲人習慣同鼠類一齊生活㗎。其實鼠類真係有好多種，除咗家養嘅倉鼠、沙鼠同埋龍貓之外，野外嘅鼠類都有好多品種。淨係我哋喺英國嘅花園都成日出現呢隻田鼠。呢種鼠只係食新鮮嘅農作物，所以好少會入屋，又或者食人類嘅垃圾。而且佢哋好細隻好 Q， 同食垃圾嘅污糟大老鼠真係好大分別㗎。所以如果你係怕鼠類動物嘅話，希望你可以試下細心留意唔同鼠類嘅分別，可能你都會有一日鍾意呢隻咁可愛嘅倉鼠㗎。如果你想再睇多啲有關倉鼠嘅冷知識，了解佢哋多啲，都歡迎撳呢度睇下㗎。鍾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